大家好，我係蘭姨。好啦，眼前咧呢一度就有少少嘢嘅，咁大概咧3樣嘢到啦。咁今次咧就係介紹男士用嘅物品。咁呢啲咧就係我老公嘅。咁好啦，眼前咧我哋不如睇咗個細件嘢先。好啊，呢個簡單啲。好啦，望一望先。哇，就係咁啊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同一般以前用開舊式嗰啲咧有少少唔同嘅設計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唔係打窿嘅，大家見到上面咧係完全冇打窿嘅狀況嘅。佢咧就係咁樣樣，個扣咧就好靚，佢有好多唔同花款嘅。咁我哋就揀啲咧比較簡約啲，就唔會太過花粉多啦。即係佢就有少少點綴嘅少少銀色嘅嘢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背面，就係卡扣住呢一個皮帶嘅一個工具啊。佢就係靠呢度咧卡住嗰個皮帶嘅。咁好啦，有唔同嘅 size。好啦，呢一個咧20.05毫子。咁佢呢一個咧就都幾經濟嘅，有咁嘅 design，質地係靚嘅，唔係差嘅。佢啲邊位咧，呢啲封邊位咧，其實佢封得好好嘅。咁我咧而家就試俾大家睇啦。約莫呢一條咁嘅腰帶咧，佢有110 cm。咁呢一個110 cm 咧，已經係最細嘅尺寸嚟㗎啦，仲可以嚟較大啲，純黑色，仲可以揀多2種唔同嘅顏色嘅。咁佢咧會有機會咧呢一個位置咧會突出嚟嘅。咁我哋就留意一下。咁我哋就咁樣入落去嘅啫，好簡單。然後咧，希望大家睇到下，呢度有個掣，就撳咗落去，要幾多就要幾多啦。咁啊照咁樣褪入去。咁啊放手咧，咁佢就會鎖住㗎啦。咁呢一個都唔錯嘅。咁啊而家睇到大家都望到嘅呢個黑色，仲有其他顏色嘅。咁啊可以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款咧，又簡單，比較新款啲嘅。咁後邊咧就有啲一滑滑嘅痕喺度啦，即係方便調節嘅啫呢個。咁好啦，咁啊視乎大家喜歡啦。咁啊或者咧佢個包裝，我頭先係啦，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個包裝就普通啲。咁如果諗住送禮咧，即都可以叫做翻嚟整一整，買個盒仔咧，都呢一個都唔錯，都幾靚嘅。size 有3個，呢一個咧就係110 cm，咁啊已經係最少嘅選擇嚟㗎啦。咁啊呢一個咧就睇下大家咧中唔中意，可以去挑選下呢一隻咁嘅嘢。呢個咧仲有好多再簡單啲都有。咁我哋咧就開埋下一個嘅東西。咁好啦，呢一度咧就有一包咁大包。咁咧其實咧有時大家返工有啲制服咧，類似係制服嗰類啦，或者去打波，去一啲旅行嘅時候咧，都會着一啲簡單嘅 T 恤、啲 polo 恤嗰類型嘅嘢啦，或者去做義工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着嘅一啲衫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嗰個料咧同佢嗰幅相有少少差別。係啦，條皮帶我要報翻個價錢俾大家聽，佢嗰個係20.05毫子嘅啫，係咪好平啊？呢個係港紙嚟嘅。咁有啲公司咧，唔同款會平啲嘅。咁而家我揀呢一間公司咧，其實佢最平同埋最簡單嘅款咧係16蚊人民幣。咁啊落到嚟香港大概係兌換翻17至18左右 ，around 係咁嘅價錢啦。咁而家呢一個嘅 T 恤咧，佢2件喎，係講緊2件，我哋就揀咗1件黑1件白。咁佢嗰個價錢咧係港幣28.4嘅啫。佢出嚟而家俾我睇到嗰個樣咧，就好似麻麻地。似幅相嗰個咯，就唔係我哋常見喺一啲香港嘅連鎖店咧睇到啲 polo 恤咁樣樣。咁香港買就梗係貴啦，而家買2件都係咁平。咁而家就1件咁係白色嘅，佢有似尼龍啊，似尼龍嘅料子，就唔係好似棉質，冇似棉質嗰種料嘅。如果夏天着咧，有機會會焗身嘅。咁啊，因為我試唔到呢個男裝，呢一個係加大碼嚟嘅。咁佢出嚟咧就係咁啊，個袖咧佢又唔係做嗰隻針織料嗰個袖喎，咁佢嗰個車工就乜乜地啦。相咧就係完全唔同嘅，相嗰度咧睇到咧，即係其實我而家我可以即會放埋落去嘅。咁大家而家睇緊比較一下，咁我都睇到呢一個咧，都真係有少少頭痕啊，係咪啊？同幅相係有少少差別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做翻唔好用原身布做咯。佢真係用翻原身布做，有啲爛爛地啊，但係咁嘅價錢又冇得要求嘅。咁呢個咧如果做義工應該 OK 嘅。
但係如果我哋翻工嘅話咧，唔係文職都還可以，即係有啲廚房做廚房，因為我以前做廚房都係需要着黑色呢啲 polo 恤嘅。咁啊就廚房咧最好就喺香港買會好啲。跟住個質地其實有棉質會好啲咯，廚房因為比較熱啊嘛。驟眼望其實係靚仔嘅，唔係唔靚仔嘅，佢都 OK 嘅，只不過質地上邊就有啲差別。我唔建議大家去挑選呢一啲polo 恤，真係要望。如果咁平就真係要望真啲。睇相有時真係好難睇。算係咁啦，咁啊做義工冇所謂啦。咁啊呢一個咧就簡單介紹俾大家。但係皮帶就靚仔好多。咁呢一個咧，哇係咁大包。好啦，咁大包其實係鞋嚟嘅。平時買嗰啲鞋通常有個鞋盒噶嘛。咁而家呢一啲咧，即係當拖鞋着落街嗰啲嚟嘅。咁佢咧係全部都係膠，就唔係布料嗰隻鞋啦，係嘛？可以大家望到眼前啊，熒光幕係靚仔嘅，相機影出嚟咧，嗰啲線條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側邊就係咁噶啦。咁啊後邊就係咁噶啦。就冇乜嘢特別，即係好核突嘅情況。咁啊，算 OK 啦，係咪？大家都望到啲幾靚，係咪？如果我肉眼睇咧，佢係真係似對波鞋啦。咁啊，通常我哋着咗長褲，通常長少少啊，唔會吊腳噶嘛，會過腳眼噶嘛。咁呢一個係 OK 嘅，但係咧呢一個唔係踩踭。我老公就當咗呢隻鞋係拖鞋嘅，即係我有提過嘅。咁大家咧要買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咧，佢呢度係咪有個高度？咁如果有個高度咧，其實就咁嗰隻就唔係拖鞋嚟㗎啦。咁我老公咧就以為係拖鞋啦，佢就當拖鞋着。佢裏邊咧係完全冇鞋墊，就要配翻嗰啲一次性嘅索項嗰啲鞋墊都得嘅，嗰啲比較薄啲，係用木做嘅。我都用緊嘅。咁嗰個可以如果經常用咧，可以3日換一次。即係如果大汗多，要睇翻個人嘅需要咧，就可以愛嚟換咯，換咗就可以掉咯。咁啊變咗就少啲細菌。同埋着呢啲膠嘅似波鞋嗰啲密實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係驚隻腳會好臭啊！咁變咗咧就用嗰啲一次性嘅鞋墊會 OK 啲。咁但係如果覺得唔好踩嘅話咧，咁就配翻啲好啲嘅鞋墊啦。咁佢就講到明咧，呢一隻鞋咧就我而家撳落去係有少少腍腍地嘅。好，一對咁樣嘅波鞋，咁啊大家唔知估唔估到佢價錢啊？27個2。咁呢一個咧都算 OK 嘅，我哋真係當拖鞋用。咁呢個還可以接受啦，佢個做工真係即塑膠都扮到呢度，其實唔穿窿㗎嚇。呢一個平時我哋係呢一個有條繩，我哋索嗰條綁鞋帶嗰條鞋帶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做埋佢出嚟，但係冇穿窿，唔可以穿嘢嘅。咁啊，全部都係黐死晒㗎啦，唔甩嘅。OK 啦，呢一個都算係咁啦。我聞下有冇味話俾大家聽先，係有少少嘅。係有少少嘅，真係如果開咗之後咧，最好建議吹1日，然後睇情況咧再去先至着。呢一啲鞋就短程時間着 OK 嘅，即係如果出街嘅話。咁啊，如果翻工唔建議啦，因為香港大家都明㗎啦，翻工有少少似賣身嘅，10個鐘頭或者12個鐘頭。咁但係而家呢個世代就變咗係即係好多都係時薪為主咧，即係4個鐘以上。part time 形式為，亦都有好多呢啲工嘅。咁我而家咁樣嘅距離，其實我都聞到隻鞋。咁大家就要思量一下，如果真係要買到咁平嘅鞋，同佢係塑膠料嘅話咧，咁大家咧就要去思量一下，有咁嘅距離，嗰陣味都幾攻下嘅。咁啊，大家諗下啦，我就麻麻地建議買呢一間公司嗰隻即係塑膠鞋。大家有需要嘅話咧，就買啲比較品質好少少。佢哋俾出嚟嗰個圖咧，係真係靚仔啲嘅，有真係似我俾你哋熒光幕嗰個樣一樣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冇啦，開晒啦。好啦，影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少少啲同大家分享下今次即係男士用品啊、日常用品啊。咁啊，有啲衫鞋啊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啲質地啦，同埋好似隻鞋咁。如果我真係覺得有味，又唔係好值得推介嘅話咧，咁我都覺得要同大家分享下嘅。條皮帶又非常之靚啊，我真係覺得佢靚嘅。值得買嘅，佢有咁嘅價錢，同埋佢又唔係淨係呢個款嘅喎，佢有好多類型嘅再要簡單啲嘅都有。咁呢一個比較望落去咧，有啲時尚感，咁啊有啲潮流感，咁呢一個都幾好。條皮帶係好靚嘅質地，可以諗下，即係呢啲少少地平地，唔好介意佢嗰個價錢。我哋就買翻嚟之後咧，劈得靚靚地，其實幾好嘅。呢個都幾靚仔。
翻工做文職寫字樓啊、銀行嗰啲咧都係唔錯，配搭西褲我都覺得幾靚嘅。好啦，覺得幾好咧，就同我分享開去啦。咁就未訂閱嘅朋友咧，就訂閱下蘭姨嘅頻道啦。咁啊，撳埋鐘仔，撳埋全部，咁啊第一時間咧就會收到我下一條片嘅通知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陸續咧都會有啲正嘢介紹俾大家嘅。好啦，說話我唔多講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